你話你有20幾年咧冇見過爸爸咧，你第一次見翻佢，你幾多歲啊？嗰陣時差唔多30歲啦，嚇，差唔多30歲啦。佢哋分開之後，你係第一個同埋唯一一個去揾翻佢嘅人。係，冇錯。其實講到呢一部分咧，我覺得都有少少似你頭先講所有嘢其實好困難，但係困難在第一步咧。咁你係第一個人，亦都係願意踏出第一步嘅嗰一個人，咁就可以促成日後一家五口可以喺你姐姐嘅婚禮上同框啦。係所以 Winnie 你講呢樣嘢咧，如果你有印象喺我其中一個課堂入邊咧，我都做咗件事嘅，就係我講完一堆即係叫道理又好啦，或者啲大家需要留意嘅 concept 之後咧，我通常都會俾10分鐘時間咧，我就話嗱，同學仔們，而家無論你覺得你學咗啲咩嘢咧，我想請你喺呢10分鐘入邊做一件事，係你覺得會帶嚟突破嘅第一步啫。簡單到你上網做啲 research 啦，你打個電話啦，你從來冇問候過你爸爸媽媽嘅，你 send 個 message 話你今晚翻嚟食飯啦，係由嗰步開始嘅啫。咁點解我會做呢個 exercise 咧？係因為正正我以前上課嘅時候咧，係有個導師做過呢件事嘅。咁當時我做啲咩嘢咧？好啊，如果我同我爸爸 connect 啊嘛，第一件事做咩咧？咪 text 我啲姨媽姑姐咯。喂，知唔知我爸而家喺邊度啊？係真係由嗰個 text 開始嘅啫。咁而家望翻咧，其實所有嘢都係後續嘅事。但係學你話齋就係話，你有冇一時嘅衝動、一時嘅決心、一時嘅感覺去行出第一步咧？由嗰步行起咧，後邊你就會 focus 喺個過程裏邊咧，就冇咁多即係做呢件事啊，咁多懷疑啊，或者做咩嘢咧，都係始於第一步。踏出呢一步咧，看似係好容易，但係大家都明白係好困難嘅。心理上有好多壓力啦，有好多藉口啦，同埋好大嘅一個阻力係好怕失敗。其實當初你冇諗過，哇！你20幾年冇見過爸爸，其實會唔會驚俾佢再次拒絕？有冇呢一啲關口啊？當時係冇諗太多嘅。咁我諗，如果望翻轉頭咧，就睇下你做一件事嘅動力係源於你個人啦，定係源於你身邊愛嘅人啦。雖然我好遠，因為我同爸爸連 connect 都冇 connect 過，真係由可能我4歲已經冇見佢，而家30歲咯，即係爭咗成咁多年，我完全冇見到佢喎。究竟我會可以 expect 到啲咩嘢咧？我係完全唔知嘅。但係我心諗，或者起碼我學到嘅，我知道咧，同原生家庭嗰個 connection 好緊要。因為如果我唔能夠同我原生家庭，即係同我爸爸媽媽能夠修和到個關係咧，我冇辦法同我自己修和關係。而如果我冇辦法修和我自己關係嘅話咧，我更加冇多餘嘅力量去愛或者照顧我身邊嘅人嘅。咁我就諗啦，我叫做好彩屋企我有機會經歷過呢啲課堂啦，經歷過呢啲嘅啟發啦。咁如果我都唔 take 呢個機會去 reconnect with 爸爸嘅話咧，我亦都唔會指望我其他屋企人去突然間做呢件事嘅。咁所以當我諗到如果做呢件事其實唔係淨係 for我，係可以幫埋可能我身邊嘅人嘅好愛嘅人嘅話咧，咁嗰個動力就會令你唔會諗太多啦。我會話諗我哋自己之外，諗埋你身邊嘅人，包括假設如果係一位家長嘅，我能夠同我爸爸修和關係咧，其實咪就係 show 到俾佢睇我多重視家庭嗰個關係咯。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同我哋爸爸媽媽關係唔好咧，你好難同你自己仔女關係好，因為你唔明白嗰種親切嘅感覺點樣建立啊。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可能性啦。第二就係話，我同我爸爸媽媽去建立呢個關係咧，其實唔係淨係 for我嘅。一來我屋企人可能都有影響啦。第二咧，其實我爸爸媽媽都係一個人嚟噶嘛。即係有時可能大家忘記咗呢件事，就係諗緊我自己我會唔會受傷咧？咁但係我調翻轉諗啦，如果我唔揾我爸爸嘅，我爸爸會唔會受傷咧？佢都好受傷嘅喎，佢離開咗家庭咁耐，係咪？佢屋企有3個小朋友，你估佢唔想揾個方法 reconnect 屋企咩？可能佢冇呢個方法或者渠道咧。咁我做呢件事唔係淨係為咗我噶嘛，佢都係生我出嚟嘅人嚟噶嘛。我可唔可以做呢件事能夠令到呢一位人士當時即係可能我覺得我爸爸疏少少啦，你當佢一個長輩又好 uncle 又好啦。我可唔可以為佢人生添啲意義咧？畢竟我哋有呢個緣分誕生於呢個世上。咁我諗我做咗咁多嘢喺呢個人生嘅 reflection 都係，即係當你做一件事咧，為自己做咧，個動力好細，有好多恐懼嘅。但係當你為咗你身邊愛嘅人去做呢件事咧，你就會自然揾到個勇氣咧，你都唔會去 question 呢件事，因為你見到件事真正嘅意義唔係為你自己，而係為你身邊嘅人。